大家好，我今日會講嘅係如何通分母。咁我哋幾時會用通分母呢？當你做分數加減嘅時候，你會發覺你如果唔通嘅話，你係做唔到嘅。就好似呢一題咁，3同埋9，你會發覺你係加唔到嘅。咁呢個時候我哋就要去做通分母啦。咁點樣通呢？我哋要揾呢兩個嘅共同最少嘅公倍數。點解一定要最少呢？你乘埋佢係都得嘅，但係咁樣會相對耗時會比較耐嘅，所以我哋用短除法揾佢嘅最少公倍數，即係 LCM 啦。我哋先抄低3同埋9，我哋揾佢兩個嘅共同因數，就好似3咁啦，31，跟住33，跟住 L 字形咁樣乘埋一齊，即係 LCM 等於3乘3啦，等於9啦。OK， 咁出到嚟之後就會變成咁樣啦。1/3呢個係原本嗰個啦，就會變成9分之幾加。咁你個分母乘咗3，咁你呢個都要乘埋3分之，所以1乘3等於3，插翻落去，咁樣就做到呢條題目啦。OK， 然後如果有啲情況就好似咁樣，咁樣嘅情況要點算呢？咁樣嘅話，你會發覺你用短除，你點除點揾都揾唔到嘅，所以我哋而家就唔用短除，我哋就直接乘埋佢，因為已經冇辦法啦，只可以乘埋佢啦。5乘11等於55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佢就會俾人擴咗11倍，佢就會俾人擴咗5倍啦。OK， 然後我而家會講3個分母係點樣通。就好似呢個26同埋3，我哋照用短除試下先。我哋先睇下，你會發覺佢呢3個一定係冇3個都共同噶啦。我哋只需要揾到2個共同嘅就得啦。我哋抽6同3出嚟，佢哋共同嘅咪係3咯。咁3我哋寫落去，2唔得啊嘛，咁就照抄落嚟咯。2逗號2 3 2，跟住1，跟住2 2 1之後，你會發覺仲有得做。點樣做？用2咯，2 1 1 1。咁樣即係點呢？即係咁樣可能有啲亂啊。3 2咁樣咯，即係3乘2等於6，佢哋嘅最少公倍數就係6啦。跟住就只要睇翻點樣乘翻佢就得啦。另外啲情況就係3個咁樣啦。咁樣你會發覺佢哋死都整唔埋一齊。點樣揾？就好似我啱啱講2個嗰個例子咁樣，7。你會發覺你點揾都揾唔到佢嘅。咁呢個時候我哋要點做呢？我哋就必須要將佢3個乘埋一齊啦，即係3乘5乘7，你幾多啊？咪即係等於個105咯。佢哋個 LCM 就係咁大噶啦。
就係105，呢個已經係佢哋最少嘅 LCM 啦。OK，咁呢個就係所有通分母嘅應對方法啦。好，咁我今日講解咗點樣通分母啦，就係用短除法去揾佢哋嘅最小公倍數，然後進行擴分去倍大個分母同埋分子。呢個就係所有通分母嘅技巧啦。多謝大家今日收睇，歡迎下次再見，拜拜。